一個人入醫院輸咗6包血，究竟係咩事呢？呢個人就係我阿媽，但係最奇怪嘅係，佢做完所有檢查，竟然揾唔到咩原因，唔知咩事，就係咁樣出院就使咗差唔多4萬蚊。心諗如果要自己俾呢一嚿錢，都真係幾肉赤嘅。點都好，見到佢精神冇暈喺條街，呢個先係最緊要。但係隔咗2年之後，佢真係暈咗喺條街，再入醫院，原來佢之前食咗一啲通便藥，搞到個身體咧夾低。今次都起碼揾到個原因。出院之後賠完保險2次，大約都要補翻幾千蚊咁啦。咁最緊要都係佢健康，畢竟阿媽含辛茹苦湊大我，咁佢係我最重要嘅人。有啲咩係緊要過佢開開心心。但係事情未完，之後我想同佢 upgrade 一份好啲嘅醫療 plan， 不過咧唔係有北保事項，係根本買唔到啊！你明唔明嗰個感覺啊？你而家想俾多啲錢，俾啲好啲嘢佢，但係都冇用，因為佢之前入過醫院，有個記錄喺度，已經買唔到啦。嗰下我先明白一樣嘢，我哋今日每一個決定，其實都係基於一個假設上面，就係你身體冇事，你覺得可以慢慢諗，到時先算。但係你手頭上嗰個仲有得揀嘅資格呢，係你而家嘅身體健康先至有嘅。一旦出現問題，你再有錢買都買唔到噶啦。所以我而家唔會同你講話快啲買啦。我只係想話俾你聽，趁住身體仲未有事，去檢查一下手頭上嘅保障夠唔夠，仲揀唔揀得到？因為呢個資格呢，唔係必然㗎，錯失咗就冇㗎啦。